果今年咁啱出現虧損，係咪就冇得續簽㗎啦？公司虧損未必一定拒簽，但係我哋會考慮申請人所開辦嘅業務係咪可以喺香港健康營運並且持續發展。所以我哋會要求申請人提交近1年個人同有關公司嘅銀行存款同埋其他資金來源嘅證明，去展示申請人有足夠嘅財政資源喺香港繼續開辦相關嘅業務。你好，我高才通就嚟到期啦，請問係咪有份工有糧出就可以續期呢？申請人必須要獲得本地僱主嘅聘用，而受聘從事嘅工作需要通常係由學位持有人或者係由具備良好嘅專業或技術資格嘅人士擔任。呢個職位嘅薪酬福利條件亦都需要達到市場水平。入境處會因應個別嘅個案情況去考慮係咪續簽同埋續簽嘅年期。